小生命姐姐喎，係咧就叫做天文姐姐喎。咁姐姐今日咧就會陪住玩2個遊戲啦，同埋玩1個比賽嘅喎。咁姐姐手上有啲禮物啦，咁你哋做到咧，咁姐姐就會送俾你哋喎。咁咧首先咧，姐姐咧開頭玩一個好簡單嘅遊戲。先玩啊！俾起手指，一隻手指，就想小朋友咧，當姐姐嗌手指咧，要對住手指嘅時候咧，咁你哋嘅手指要對住邊個嘅手指啊？對住媽咪或者對住大人嘅手指喎，做到啊？係啦。咁姐姐都要做嗌其他嘅身體部位嘅咯喎，聽住咯喎。姐姐而家想小朋友咧，手掌對手掌，手掌對手掌。手掌好啦，之後姐姐咧要小朋友你哋背脊對背脊，背脊對背脊喎嗱 ，pat pat 同背脊咧就唔計數嘅，係啦。小文年姐姐幫我睇下係咪所有都係背脊對背脊喎？係咪背脊對背脊啊？係啦，好啦，咁而家姐姐就轉一個先難啲嘅，我要腳掌對腳掌。手臂對手臂，手臂對手臂喎。手臂又用手臂咯，係咪啊？對手臂喎。有上臂下臂㗎嘛，係咪？呢個下臂上臂嘛。跟住姐姐又轉，姐姐今次要 pat pat 對 pat pat。哎呀，呢度 pat pat，呢度。咁你同時幫你講咩？好啦，姐姐跟住又轉第2個啦喎，姐姐要耳仔對耳仔，耳仔對耳仔喎。跟住咧，姐姐今次再難啲啦，姐姐要額頭對額頭，之後姐姐咧要鼻哥對鼻哥。好啦，之後姐姐最後一個啦喎，嘴仔對嘴仔。嗱，點知叫成功咧？姐姐數10秒，唔准分開嘅。10、9、8、To you.